之前我就拍過一集，咪話大家樂都出咗佢珍珠奶茶，然之後我咪話佢唔好飲嘅。我後尾先發覺呢，原來我嗌錯咗一個冇咁好飲個珍珠奶茶。咁今次我就嗌咗另外一個版本嘅珍珠奶茶，咁就比上次嗰個就貴4蚊雞。咁就呢個啦，就佢就叫做呢個黑糖豆花珍珠奶茶。咁啊，一杯珍珠奶茶同埋一個豆腐花啦，同埋我唔知點解呢，佢呢度呢單點呢係仲平過呢個套餐嘅。咁我呢度就46加18就64啦。咁而套餐嘅話就係53蚊加14蚊，要67蚊嘅。咁呢個都唔討論啦，唔係重點啦。咁而呢個都係啲嘅餸嘅話都係啦，都係嗰啲嘢，咁我都唔特別介紹啦。咁廢話少講，我就試下佢嘅味道係點樣啦。嗱，以我經驗呢，豆腐花係同呢個奶茶分開飲係好食啲嘅。雖然話佢設計上面都係倒落去嘅，不過你見到啦，係佢都留咗少少位俾我倒豆腐花㗎。不過其實分開食係好食啲嘅，以我經驗。咁事不宜遲，我開箱啦喎。嗱，呢個就係佢嘅豆腐花，即係好標準嘅百福嘅豆腐花啦。咁樣啊，咁我就試下佢嘅味道係點樣咯喎。都係好標準嘅豆腐花味道，咁有啲甜味咁樣啊，都好食嘅。咁然之後我再嚟咯喎，試下呢個珍珠奶茶咩味道。我攪拌一下。呢個珍珠奶茶真係好飲嘅，而且係相比嗰啲咩茶飲店嘅珍珠奶茶，係真係拍得住佢個味道嘅。咁就係咁咯，就係咁上下情況咯。大家樂嘅呢個珍珠奶茶又平啦，咁啊即係18蚊啫喎，而且佢又環保用玻璃杯，而且都好飲嘅嚇。即係下次你如果要試嘅話咧，試呢個黑糖珍珠嘅版本啦嚇。